老闆們，今日帶大家嚟睇翻套咧，南區悅形新城嘅大平層啊，171平方，5房3衛，總價只需要200萬出頭。咁樣咧，響呢個南區成熟嘅居住環境嘅區域下咧，揾一套咁樣嘅單位，的確唔容易㗎。我同你一齊去睇睇。先唔好睇價錢，我哋睇下個戶型先啊。嚟到我哋嘅客廳，一打開兩邊陽台門，南北通透，穿陽穿堂風。夏天唔使開空調，一樣係咁舒服。咁我哋咧就做咗個5房嘅設計嘅啊，無論你係2胎、3胎或者係3代同堂，都完全足夠。留翻個房做埋書房啊、娛樂房、電競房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嘅樓層咧就唔高唔低嘅啊，中中等等，小朋友老人家上落方便。咁企喺陽台睇翻我哋嘅南邊啊，綠樹成蔭，咁坐喺度感覺一定 very nice 啊！跟住個鏡頭一齊欣賞下間屋。記得關注KY。